師傅喺度搞咩啊？哦，度尺啫嘛。哦，度尺定係包門啊？唔係，道門係我唔小心整爛咗嘅啫。咁啫，包門。我有鎖匙㗎。有鎖匙，你仲包門？唔係，你睇下道門係我前幾日唔小心開門嘅時候整爛咗嘅啫。哦，即係你有鎖匙開爛咗道門。係啊。哎呀，係咪阿八姑去俾咗鎖匙你啊？邊個八姑啊？一路住喺度嗰個八姑啦。喂，等陣先。自從我阿叔入咗老人院之後，呢度就冇人住㗎咯喎。你阿叔？係啊。你係成仔？你移咗民好耐㗎咯喎。你識我？我係東叔啊！我每年都畫對門神俾你嘅咧。啊，唔怪對門神咁新淨啦！你係東叔啊？做咩啊？唔認得我後生咗啊？直頭靚仔做啦！係你幾時翻嚟㗎？哦，上個星期啫嘛。係喎，點解唔見你嘅？我上個星期我翻咗大陸嗰度。哇！你就開心啦嚇！係啊，真係嚇係咯，邊個八姑啊？咩邊個八姑啊？你頭先話住喺度嗰個八姑咯。我求其噏個人咋，以為你白撞，睇下你點應對。哇！好彩我冇求其答啫嚇。點啊？阿叔佢留咗間屋俾你啊？係啊，阿叔佢冇仔女，最親就係我啦。咁你諗住賣咗佢啊，定係拆咗佢啊？買，我唔會賣嘅喎。你諗住搬翻嚟住啊？唔係，我諗住咧翻新咗佢，先睇下點再用佢咯。咁係啊，啲舊嘢係咁噶啦，擺佢喺度咧，唔理佢，佢又會爛；整好咗佢，又唔知有啲咩用啊！又唔係咁講嘅，係啊，嗱，呢啲嘢有翻上下歷史，總有啲存在價值嘅。我聽到你咁講，我都覺得自己有啲存在價值啊！東叔啊，你冇事啊嘛？你唔舒服？我個心有啲唔舒服。你移咗民咁耐，點解咁耐都唔翻嚟啊？即係嗰個時咧，啱啱落腳加拿大，咁好多嘢搞啊！又要揾樓喎，我個女都轉校幾次啦。加拿大冇嘢好啊，地方夠大，地方大又點啊？多嘢壞咯，壞咗咪要自己整咯。仲要揾食咧，邊有時間翻嚟啊？你嬲我哋移民啊？嬲你哋移民？點會啊？我哋客家人係咁守舊嘅咩？更何況我哋客家人都係移民嚟㗎。成1000年前就喺河南永川，300年前就喺惠州，然之後去到沙頭角鹿頸，之後再嚟到青衣呢一度，由黃河到長江，由西江到香江，你都只不過係走多一程去咗加拿大啫。哎呀，咁唔通我哋嘅祖宗又要怪我哋南遷咯喎？哇！成1000年嚟，全世界都有自己人啦，四海之內皆兄弟啊！知城出去闖蕩真係唔係咩問題，問題係你出咗去咁耐，你有冇翻嚟同祖先叩個響頭報個平安先？你生咗仔女啦，有冇帶翻嚟俾啲伯娘嬸仔認下先？如果唔係，到時喺條街度撞到啲長輩，當佢哋係路人夾月餅咁樣，咁仲得了嘅？自己人嚟㗎。
條村啊，係村民嘅根深，自然葉脈，自然會開枝散葉啊。只係有人選擇落地生根，有人選擇落葉歸根啊！哎呀！你翻嚟啦，我好開心㗎。你哋邊個翻嚟，我一樣咁開心。正所謂有人就有燈啊嘛。一於啊，下年過嚟早啲翻嚟一齊睇點燈。好啊，燈叔。但係咧，而家要揾人整翻道門至真啊！哎呀，你諗住揾人入嚟整啊？係啊，叫極都冇師傅肯入嚟啊！你冇人介紹啊？係喎，你識話門神，你係工匠嚟嘅喎。梗係啦，屋企冚唪唥嘢啊，都係我自己整啊。你二叔都係咁嘅喎。咁我咪要自己整嗰道門啊？你都係諗住求其換個塊木啫。換就換，但係咪換到實淨啲嘅門咧？咁梗係啦。如果唔係，你有啲咩新諗法、新意思啊？新意思啊？唔通要整自動門喎？整自動門，喂，好喎，方便我呢啲咧揸住支嘢嘅出入，好方便喎。喂，東叔，我亂噏嘅啫喎。唔係啊，你整完你呢度啊，幫我整埋我屋企添啊。但係換到新嘅門，使唔使留翻個位鐵門神咧？今日梗係要啦。不過一道門最緊要都係擋到風雨。人生總有歡喜，總有樂趣，有繽紛點綴，難免都有淚人，都有驟去驟來的苦水。同舟跟你幸運遇上共處起居，獅山相對，落水飛花仍然共聚，笑面相隨，誰又要唏噓？攜手經過崎嶇曲折，直至有一天安居。何以當有旁人比較，就會換來諸多憂慮？如果想到舊日共你合唱過的詩山金句，可有道行尋回舊日百年千錘，來望後失敗錯對。含情脈脈對着溝渠，前路你想在哪裏？點解你哋會嚟嘅？你個女話要請教門神喎。哎呀，你個女咁大個啦？係啊，呢位係我個女Michelle，嗰位係我太太美斯啊。呢個係老街坊
東叔啊，佢就係畫門神嗰個啊。Uncle Dong, amazing! You are truly an artist. 講英文㗎。哦，東叔你好啊，我係美斯。誒，美斯你好啊，你踢足球好叻㗎喎。哎呀，我講笑啫嘛。東叔份人咧好搞笑㗎，係啊。你哋做咩入嚟啊？我哋打俾你啊，都打唔通。哎呀，呢度啲網絡咧係差少少。唔係喎，頭先我用過嘅。sorry 啊，我飛咗去飛行模式啊。我唔急，咩事啊？你個女啊，知道你要整道門啊，驚你拆咗對門閂。哎呀，如果淨係得你爹哋一個啊，哎呀，邊有咁快手啊？做乜人家咁關心對門神咧嚇？咪就係上次睇咗關於門神嘅街頭劇咯。See, this is the house that I mentioned before. The 2 door gods should be there. 你哋個女做網紅啊？哦，咁又唔係，東叔，佢細路女咧貪得意嘅啫。上次睇完個門神街頭劇之後咧，同咗2個門神自拍 po 咗上網，咁啊好多 like 喎。咁而家佢啲同學仔咧就一齊上網揾好多關於門神嘅資料咁啫。佢啲同學冇個係香港人嚟㗎。哎呀，估唔到啲鬼仔鬼妹對門神咁有興趣喎。有時真係估佢哋唔到㗎，尋日啫嘛，佢哋仲上網開咗個門神 IG account。哎，好似好架勢咁喎。誒，識唔識得嗰啲拍片嗰啲㗎？得嘅，Michelle，東叔幫東叔拍片啊！哎嚟， Hi everyone, this is Uncle Dong. He knows how to draw door gods. 拍啦！Hello，我東叔啊嚇！如果話大家再唔關注門神啊，我諗住報東張報東張。 We need to save the door gods. Daddy, 我要救門神啊！而家佢開埋 live 啊，我諗咧佢啲同學仔好興奮。哎呀，我話佢好認真啊！呢個咧就係咁噶啦，一係就咩都唔理，一係就瞓晒身落去做。你點估到啊？啲後生仔女話要拯救門神喎！貪得意嘅啫，東叔。你話呢啲係咪旁觀者清？嚇？我要貼門神。The network is so poor. 睇咗？哎呀，斷埋添啦！咁爹哋你明白你想點未啊？ I don't know. 我明白。嗱，佢啲同學話咧，呢對門神得意過聖誕節掛喺門口嗰啲花圈。花圈。哎呀，初唔係啊，唔係殯儀館嗰啲啊。鬼老爺。係咯，而家冇乜人貼門神先嚟拯救。就係冇乜證先要拯救嘛。後生女啊，我撐你㗎。好嘢 ，thank you Uncle Dong。阿東叔啊，嚇？你頭先話咧大門啊裝自動門，咁而家仲整唔整啊？大門裝自動門？最緊要係貼到門神。乜自動門都可以貼到門神㗎？嗱，呢啲咪就係又創新又傳統啦。我叫 AI Jam 幅圖俾我先。哎呀，有冇網絡啊？有啊。我屋企都有1萬 G 嗰啲喎。老公啊，嚇？我哋叫阿女揾下門神係邊個嘅啫喎？係啊。佢而家直頭要拯救門神喎。佢啊，直頭當門神好似偶像咁啊！喂，當門神係偶像會俾人笑㗎。唔係咁易㗎。我覺得好易俾人笑唔啊！係啊，我講緊咧大門整自動門咧，唔係咁易嘅。東叔啊，大門整自動，東叔，喂，你講清楚啲先，老公，你講咩話？咩大門啊？